我哋嚟到大澳，有粵曲睇，石壁水塘，見面有大佛，我一隻手指都去捉佢。我哋有個導遊喺度。以前咧冇橋嗰時咧要收錢㗎。咁啊喺啲坐啲咁平都拉過去，拉過去啫。拉過去。係嗰啲有時島嚟嘅呢度。係啊，好多貓喺呢度。我哋見到第一隻貓。好多人啊！點解？呢度大澳餅店好出名嘅呢個沙翁。沙翁有唔同味，我哋等佢新鮮出爐。哇，好大個啊！唔好客氣，多謝晒下佢咯。超巨型。跟住12個嗰位嚇，買12個啊！一個先啊！一個先。小心意，我哋有呢個食。呢個咩㗎？沙翁，係隻大澳名物，其中一個沙翁，試下咯。好，我哋嚟咗一杯咖啡。好，我哋嚟一杯凍咖啡，覺得好豬肉蝦子麵。哦，真係蝦子麵好似好靚咁咯。跟住嚟一杯 double shot latte， 跟住有特色多士，跟住有另一款多士，呢個有 tuna 㗎。我哋最後尾食完仲有一個甜品啊！點知俄羅斯杯碟。係邊隻俄羅斯啊？唔好影啊！佢哋3代嘅，阿媽先種有機嘢，跟住個女咧原先就係做設計嘅，喺台北咁啊翻去台南咧就幫媽媽手，跟住兩個女出身咧，而家3代做啦。我上次就買咗嗰啲麵咯，未煮麵啊，未煮比較好食。咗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。對心肺好啦，身體平衡啊，或者做沙律之後，又或者做你嘅甜品啊各樣。仲有手工啤酒，夏天可以嚟試下解渴。冬瓜茶都有㗎，記住依間鋪頭台泰蜜爾。係啊，呢個冇㗎啦，呢啲咁嘅屋。幫你影個幅相咧，就係咧。傻嘅唔會記得。你唔知要着住一盞唔知咩燈嘅。我哋又過另一條橋。快啲轉啦！呢想影到後邊呢度。呢條橋貫穿呢個屋同埋嗰邊。呢啲咧就叫做棚屋。去大澳㗎。呢度唔係大澳咩？唔係行翻去東涌㗎。行去東涌啊？點行啊？3個半。3個半啫嘛，你行過啊？行過啦。係好幾廿年前。就係去酒店咯。黑影係活塞好出名特色糯米糍。買個眉豆茶果。眉豆茶果俾阿媽。睇下先啊！呢個就係大澳郵局，轉下間就變咗大澳消防局啦。有隻
狗仔幫你睇住，佢咪隻 K9 嚟㗎。Hello， 跟住消防局隔離就係衛生署，衛生署前面有隻窩窩。跟住行到前邊有個公園側邊有個澳大會堂打卡位。香港爬龍舟，真係有人爬船㗎喎，泥土嘅。紅樹林。記得。好啊，你想要大樽定細樽？細樽得啦。好啊，邊啲嚟你要一樽？一樽夠啦。好，你睇下有冇其他嘢想要？哎呀，我要包陳。 X 數大澳特產。係啦，你要個呢個，呢個就再大嘅 size。呢個我嚟做咩呢個㗎？中咯，呢個就鹹魚肉咯，你可以炒飯啦，可以就咁送飯啦，蒸肉餅啊，乜都得嘅。少林寺啊，行上山又係啦。呢度有架 lift，咁樣㗎。唔搭 lift 嘅人可以行樓梯，睇你想唔想行？我行樓梯，唔係我搭 lift，你行樓梯。邊個啊？發現咗呢度有個 lift 咁樣睇嘅。行過嚟咯，見到有啲咪打。郵差叔叔話你知，唔需要住。行過喎，呢啲就係房嚟㗎啦。跟住外邊其實有好多人都行過㗎。你想唔想住呢個酒店？呢度有個餐廳，睇下佢個 menu 食啲咩嘢先。呢度可以搭上到嚟咧，呢度有個機位，就唔記得個人食嘅。呢間鋪頭叫做大澳碌鳩。呢度有個呢個，仲有嗰個間酒店啊。大澳嘅地圖，你認得你去過邊度咩？個大澳堂啦，呢度行過啦，呢個係咩啊？就呢度。就呢度啦，呢度咪酒店？呢個頭先都有行過，嗰個廟。好啦，咁我行過呢度啦，我哋喺度食嘢。就咁咯。點解餐廳都好靚㗎？大澳呢度我揀咗一個蜜糖檸檬大澳飲品，仲有一個 Jasmine Tea 熱嘅。有咩倒出嚟俾你？好啊，少少好啦，唔係佢未焗好啊。大澳特色雞蛋仔，朱古力味。咦，仲有個醬添喎！係試一個大澳名物炭烤雞蛋仔，原味試下先。好味。咁我哋試下佢兩種唔同嘅醬。呢個先。哦，頭先嗰啲啊？哦，係蔬菜定係水果嚟㗎？呢啲嗰啲好似呢個。點啊？
有咩蜜法？8點。